多謝佢，因為佢哋醫管局真係為咗我哋700幾萬嘅市民咧提供嘅服務咧係永無間斷啦。第一，第二嘅就係我哋嘅癌症病人真係越嚟越長壽嘅，所以咧對公共醫療嗰個服務嘅需求咧係真係有增無減啦。咁佢哋都喺不斷努力之下咧，係提供一啲優質嘅服務俾我哋啦。咁我哋有請阿黃立基醫生。係啊，黃主席、陳主席、陳議員、張教授、梁醫生、高醫生，各位嘉賓、各位朋友，大家好。咁好高興今日出席到今日活動啦。我記得上次嚟同路人協會嘅活動咧，就係、上次應該係講大腸癌嘅。咁今日咧我哋就主題換咗啦，我哋換咗肝癌啦。但係其實都係香港頭幾號嘅癌症嚟㗎。咁肝癌其實就近年咧就比起我啱啱畢業嗰陣咧，其實嗰啲發病啲少咗啲啊，因為我哋即係我哋大部分90後嗰啲年青人咧都接受咗乙型肝炎注射。咁因為乙肝始終都係喺香港咧造成肝癌嘅頭號原因嚟嘅，當然有其他原因啦，乳酒啊、脂肪肝啊、其他丙肝啊各種唔同嘅病啦。咁但係乙肝始終都係一個最嚴重嘅問題。因為我讀書嗰陣咧，我哋就話哇，我哋香港差唔多有1/10人係乙肝帶菌者啊。咁但係而家其實少咗啦，而家得返5% 左右，多啲咁多嘅啫呢個。咁主要就係比較年紀大啲嗰啲，仍然係接近8%至9%到嘅人咧帶有乙肝嘅。咁所以政府就都好着力想阻斷咗呢個乙肝嘅傳播嘅。咁最有效當然就係乙肝嘅疫苗啦。咁但係有啲其實因為媽媽本身帶有乙肝咧，生啲 BB 出嚟都天生就已經感染咗。咁所以我哋好着力希望咧，就喺孕婦嗰個傳遞嗰度咧就阻斷咗佢。咁其實而家政府過去幾年咧行咗一個方案咧，就係希望我哋治療嗰啲帶乙肝嘅媽媽，佢哋嗰個病毒量減低啲，令到佢哋傳遞咧減少啲。咁亦都好成功嘅，差唔多大部分出生嘅 BB 咧都冇帶有乙肝，咁之後都成功可以打到我哋乙型肝炎預防針嘅。咁所以咧都非常之好嘅效果嘅。咁政府而家進一步啦，我哋嚟緊5年咧，希望可以做咩咧？就係希望可以喺啲高風險人群裏邊咧，我哋揾出一啲年紀大嗰班病人，佢哋唔知自己帶有乙肝嘅，揾佢哋出嚟。揾到佢哋出嚟咧，變咗我哋可以早啲咧同佢，如果佢個病情係比較嗰個活躍啲嘅咧，我哋俾啲治療佢，令到佢哋嗰個指數咧可以降低啲，減低佢發病嘅機會啊。咁亦都盡咗我哋定期做篩查咧，如果真係有癌症出現，可以盡早治療。咁舊年頭先陳議員都講過啦，舊年我哋醫管局都引入咗 PIVKA-2 嘅。咁因為 PIVKA-2 嗰個篩查嘅效果比起以前我哋淨係做 AFP 咧。嗰個無論準確性啊、敏感度都比以前好，咁所以呢個都係一個大進步嘅。咁如果將來我哋即係篩查到多啲乙肝帶菌者咧，我哋而家基層醫療處咧就同好多私家醫生合作，咁將呢啲乙肝帶菌者咧轉介去唔同嘅私家醫生度跟進咧，咁佢哋可以定期做啲篩查檢查，咁希望我哋以後我哋患肝癌嘅病人咧越來越少，咁我哋可以即係大家變咗咧，我哋整體嘅社會個公共負擔亦都可以降低嘅。咁我睇落去咧，前路都幾光明嘅，即係起碼我哋相信會繼續咧呢個無論乙肝帶菌率啦，或者呢個肝癌嘅發病率咧，喺未來呢幾年咧，我哋相信慢慢都會降低嘅。咁好高興有幾位唔同嘅專家嚟分享啦。嗱，我自己就唔係肝科嘅醫生，我自己係血科醫生，我唔係好識肝癌嘅病嘅。咁但係我哋可以聽幾位唔同嘅專家咧分享佢哋嘅經驗同埋呢啲睇法。咁希望我哋預祝今日同路人活動嘅舉辦成功，祝各位身體健康，生活愉快。多謝大家。唔該晒。